直播間有冇啲朋友肚墩墩犀利嘅？有冇啲代謝差嘅？有冇啲朋友咧自己嗰個瞓唔好嘅，手腳冰冰凍凍嘅？嗱，如果咁樣嚇，因為咧就係我嗱，等等先，我推一個產品俾到大家今日嚇，因為咧尋日本應咧母親節要上嘅，今日咧我今日先上到俾到大家，呢一個係咩東西？呢一個係一個係西洋參嘅牦牛骨粉，牦牛骨粉你哋查一查。牦牛骨粉可以幫助對於我哋嘅代謝有輔助嘅作用嘅，所以各位朋友嚇，我今日呢個產品本來琴日上，但係今日咧我先上俾大家。咁係你要理解到牦牛骨粉嘅好處，佢唔係淨係補鈣嘅，佢對於我哋嘅代謝都好有幫助嘅一個產品，而且加咗西洋參裏邊嘅嚇。所以我今日咧，佢係同我講翻嚇，今日做個活動俾到大家嘅。如果你哋有，你等等先，姐姐，你等等我先，你唔好急嚇，你唔好急。如果你嘅精神狀態啦，覺得好攰嘅，有情緒、焦累嘅，你氣血比較差嘅，腰咩酸背咩痛嘅，瞓唔好覺嘅，咁因為呢一個係西洋參加入呢個牦牛骨粉，牦牛骨粉咧對於我哋嘅代謝好有幫助，因為我係揾咗好長時間，因為千腰金蚊啦而家未有貨，咁啊今日咧呢一個價錢咧，我覺得係俾到大家一個好好嘅活動嚟嘅，咁如果你想你個肚仔好難消化，代謝好慢嘅，成嚿呢樣嗰樣身材管理嘅，嗱咁樣呢個產品。嗱咁樣嘅話，99蚊5毫子有5罐嘅，你哋報名嘅朋友打個5字，你哋報名嘅打個5字，因為佢唔多，佢呢個咧裏邊係有美國西洋參，佢應該俾人抬咗，有美國西洋參，有嗰個嘅牦牛骨粉，對於我哋嘅代謝，對於我哋嘅即係肚墩墩，佢係對於嗱你可以查一查。牦牛骨粉可以調咩節我哋脂質嘅代謝，輔助我哋嘅管理，咁樣嚇。西洋參可以改善我哋嘅胰咩倒乜嘢但係好重要，對於我哋原來係有呢方面嘅。嗱咁樣，你報名嘅打個5字，佢今日到手99蚊9毫子，有5罐，嗱，另外，因為師傅同我講。嗱，仲有，因為我師傅出得手唔係咁簡單，我俾多個驚喜大家，我要俾多個驚喜大家。如果我俾多一罐大家試用嘅，你如果要用會幫手去做宣傳嘅，你打個6字。嗱，啱先講5罐係咪？而家師傅話。我哋今日補貼，我哋唔講任何嘢，因為佢今日要去道觀。今日同你講一聲，係啦。除咗啱先5罐，另外俾多一罐大家去試食嘅，你哋幫手做宣傳嘅，你打個6字，打個6字好唔好？但係只有38份，嗱，上車大家去拍一拍，只有38份，99蚊9毫子，到手有6罐，係啦，到手6罐，周身骨痛嗰個係咪阿敏慈？我一陣俾你下，講嗰個係咪嗰個骨輕鬆係咪？敏慈係咪要骨輕鬆？嗱，99蚊9毫，99蚊9有到手有6罐，可以免費試食1罐。喺7日時間裏邊，7日時間裏邊，係啊！你瞓唔好嘅，你係嗰個懶犀利嘅，要想做身材管理嘅，你每日就係不佢2、3殼食一食，嗱，去啪啪你嗱，今日咧到手係有6罐嚇，各位有6罐喺上1號鏈接，1號鏈接自己去搶一搶，而家剩翻35份。33份自己搶咗先，你唔使諗乜嘢，你先黑埋眼搶咗先。你想買嘅先買咗，一陣我再同你講好唔好？咁啊，因為呢個產品咧，嗱佢1罐，咁又係好抵喎，2罐，多罐，3個話佢到俾到我嘅，佢平時嗱講真嗰個，我俾大家望一望啊，總共到手係咁多罐啊，佢寄俾我最多嘅呢度係1、2、3、4、5罐。今日到手6罐，呢一個係西洋參，美國西洋參牦牛骨粉。西洋參就唔使多講噶啦，我哋嘅氣，我哋嘅紅色嘅嘢，平時咧佢容易覺得攰嘅女人們，因為呢個係母親節嘅一個活動嚟嘅，今日先上。
今日係俾多一罐我哋99蚊9毫子，到手有6罐，你打返去聞一聞，食一食，你食7日時間，我送一罐俾你，你覺得唔好唔值嘅，你喺7日之內退返俾我嗰另外嗰5罐，係咪？你正裝開一罐嚟試一試，如果你係有肚墩墩嘅，你係個身材要做管理嘅，你瞓唔好嘅，你要補鈣嘅，牦牛骨啊，個鈣一罐裏邊係320克啊，一罐裏邊係華哥係保質期係幾耐㗎？保質期等我嚇，佢係正常嘅日期嚟嘅嚇，我打開嚟俾你望。因為我拍多啲，我要問下保質期啊嘛。你等我嚇，因為我要睇翻佢嗰個具體嘅嗰個即係保質期嚇，我睇下具體嘅保質期先，因為個品牌方就唔喺呢度嘅，幫我睇睇嗰個日期啊，生產日期裏邊咧。保質期我睇睇個具體時間先啦，我要查。我整2份我就有12罐啊嘛，我要保質期24個月啦，我開嚟俾你睇睇先，我開嚟睇睇先嚇，我要將個罐打出嚟咧，因為我唔想自己講啊，得把口講嚇。嗱，睇住啦喎，保質期係24個月，24個月嚇，所以你可以放心拍，因為而家剩翻19份，你可以。